傾新生系列細說商學。哇！你呢間大埔工業村嘅廠房真係好大間咯。我就想問啦，因為香港好多工業家、廠家咧已經係北移咗，或者去咗第二度設廠㗎啦。咁點解你哋反而係會反其道而行，即係喺內地設廠，跟住搬翻嚟香港咧？好貴喎，成本喺呢一個地方。我哋第一間工廠喺廣西，20幾年前，跟住我哋鴨脷洲開咗，咁而家呢間係第3間廠。因為鴨脷洲間廠咧已經係去到瓶頸啦，即係唔夠用，所以我哋就開呢間。咁當然啦，香港嘅成本真係貴過內地好多。好處就係即係我哋呢度專業人士又比較多啦，尤其是譬如話做西藥啊，以西藥標準嚟製藥咧，我哋呢度咧嗰個水平係比較高嘅，因為我哋呢啲叫 PICS GMP，內地暫時都未曾有。據我所知，你哋就真係好成功啦，由一間2個人嘅企業嘅發展到咧，今日有成500幾個員工，有50幾個嘅零售點，即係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嗰個心得㗎？無論我任何一個即係我嗰啲員工啦，我都同佢哋講，你要記住，你係一個小醫生，你嘅老闆唔係我，你個老闆係你出邊嗰啲客人，你賣俾佢嘅嘢一定係要好嘅，食咗佢好嘅，咁所以你做嘅時候，你品質一定要把握得把關得好好，然後出邊嗰你賣俾你個客人嗰度，一定係要揀一啲佢適合佢嘅產品嚟賣俾佢。咁所以即係我哋有呢一種咁嘅即係咁樣嘅 mission 咧。你呢個理念我真係好認同啊！因為你唔淨止係真係做緊一盤生意，即係你要每個員工都有一個使命，冇錯，即係好似醫者父母心咁樣，為咗啲客戶嘅健康，真係好難得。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 share 超毅理想頻道。